有個朋友嘅驚我嫁唔去，寫封信嚟問咗我好多問題喎。本來呢，我啲私事一向都唔喺節目度講嘅，不過呢位朋友既然咁關心我，咁可以揀啲嘢出嚟傾下嘅。佢問我屬咩嘅，如果我講出嚟，咪等於話俾你知我幾多歲。不如西化啲，講我星座出嚟啊！人馬座。我呢，就係人馬座嘅，身高呢，就係168公分，唔算矮啦嗬。唔矮。體重呢，49公斤。47公斤。喂，瘦咗啊，食多啲嘢啊！有個問題好敏感嘅，佢問我有冇男朋友喎。唉，呢個問題我都唔知應該點講先至好。因為你而家做嘢一定係聽收音機啊！聽翻我啦，仲有一句嘢聽埋先啦。冇事冇事，冇花到。冇花？出邊就冇花，不過內傷弊咧，你大鑊你衰仔。冇事嘅，冇事嘅。呢個琴日乜冬瓜豆腐，你做1年都未夠賠啊！我隻手有咩事？你做一世都賠未啊？對唔住啊！快啲啦，出邊仲有好多打等住你啊！係啦。哇！呢次真係內傷啊！講咩啊？限你10分鐘，快啲整啊！如果唔係，為你試問啊！哇！咁鬼重噶喂，咩都要我哋喺度搞乜鬼啊？快啲開工序啊！成個月吞泡。喂，而家公司請你翻嚟游手指啊？爭一隻就游埋先得唔得？梗係唔得啦！日日侮辱啲化妝品，要游翻屋企游。哎呀，做咩啊你發爛渣啊？而家算係擺經理款啦噃，你唔記得我老闆邊個咩？你都戇居嘅，好心你珍惜下自己前途啦。你讀書都冇教你噶，好佬怕爛佬，爛佬怕潑婦。我 Candy Ho 啊，爛起上嚟可以變戰斧，撕爛件衫話你非禮，刮自己2巴過你強姦。你鬧我，信唔信我打電話俾你老婆，話你想溝我開房啊嗱？冇所謂啊，慢慢游。你要撳呢啊？做咩？你揸住我隻腳啊！你又唔出聲？大家長同事，唔好意思，阻住你做嘢啊嘛。對唔住啊，冇走啦。6條湯，今日錫晒你2擔席。早晨啊！哇！元朗西貢做完2單都天黑啦，換咗市區得唔得啊？點解啊？啊？長洲？你明知我暈船浪噶啦，上次去梅窩都嘔到我推唔到琴落，買定啲暈浪丸咯。做人有啲敬業精神，你哋個個揀 order 做 ，Candy 好難做啊嘛。散你同事好人係你啦。事實係啊嘛。深水埗有條向陽路嘅咩？唔係深水埗啊，係深圳啊。深圳做人要有啲敬業精神。深圳唔緊要啦，你有啲咩中意，我幫你買翻嚟啊。早晨，早晨。高音街啊，攞打啦。深圳啊。隔離街2號3樓 B 座，近近地早啲收工啊嘛。今晚得唔得閒啊？今晚唔得閒。粉嶺錦上路34號。嗱，歌我聽完啦，仲想唔想聽我擇偶條件呢？想啊想啊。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再傾啊，拜拜。喂，快啲幫手啊！哇！
仲發育緊啊你？乜買咁多嘢啊？早餐啊嘛，呢份我同阿級嘅，呢份你嘅。唔該。喂，嗰隻咪林雪福嘅新大碟，做乜咁對佢啊？有啲碟係要嚟聽嘅，有啲要嚟擺嘢嘅。佢呢啲最啱要嚟擺嘢噶啦。你咁唔欣賞佢，又要訪問佢，做嘢啊嘛，中唔中意都要做噶啦。道門冇鎖噶，入嚟啊！唔好出聲，唔好趕走我啲靈感，慢慢行埋嚟我度啊！俾隻手我。對唔住，幫我起身啦！哎呀，大佬，你搞基咩？你可以？呢個邊個？真福琴行高級吞琴師高音階。哼，遲唔嚟早唔嚟，你啲戇居嘅！啊，走走走走，快啲走啊！如果唔係約咗個女仔，咁咪殺咗你都有份啊！聽日嚟過啊！唔得，你今日唔俾我吞，我翻去俾人吞，咁你阿琴有排冇得吞。好啦好啦，我琴就喺樓上，一係你就吞3分鐘，一係吞3個鐘頭。如果唔係我作首歌錯咗你間琴行一文不值。喂，除鞋啊！嗱，你叫佢咋？道門冇鎖噶，入嚟啊！Sorry 啊，林生。邊位啊？我係商台 DJ 蘇師弟啊。唔好出聲，唔好趕走我啲靈感。慢慢行埋嚟我度啊！俾隻手我，幫我起身啦！對唔住啊，林生。林生，如果你今日唔得閒，我哋再嚟過啊！唔好。保護我啊！唔該，嗱，呢啲係我嘅新作，你慢慢欣賞，等我一陣啊！喂，由呢度跳落花園得9尺高嘅啫。如果你肯跳落去，我就打電話俾你老闆，話佢請到個好伙計。喂，唔該你唔好咁多嘢住，你幫我睇睇啊，我條鏈啊棘實咗，嗱，你試下幫我撳一撳嗰個邊度啊？撳個 G 咧，唔係，我諗係嗰個 D 啊，試下撳個 D，唔係，撳個 B 啊 B 你個死人頭，哇，乜你咁粗暴噶？戴金鏈係戴條粗啲嘅，唔係啊，條鏈係我女朋友嫁人嗰陣送俾我噶。哼，下次識女朋友識個醜樣啲嘅，咁啊唔怕俾人叫咯。來啊！貼士啊！好彩就係，唔好彩係醫藥費。喂，記得打電話俾我老闆喎。喂，記得喎。呢個
邊支9尺高啊？死梗喎！飲茶？林生，我頭先好似聽到有啲嘢跌咗落嚟咁嘅。哦，唔緊要，嗰啲嘢應該跌落嚟嘅。開始啊！好啊。各位聽眾你好，我係蘇師弟啊！你哋估下我喺邊個屋企？林雪夫先生啊！佢屋企咧布置得好新潮，好特別，好靚好靚，好有藝術氣氛。係，仲好有藝術氣氛添。係啦，林生啊，你通常習慣幾時創作嘅呢？冇乜點規定嘅，幾時有靈感咪幾時創作咯。林生啊，我頭先一入嚟嗰陣時咧，見到你用一種好新嘅方法嚟攞靈感噶喎。其實攞靈感嘅嘢係唔可以墨守成規嘅。咁以下呢個問題咧，我諗好多聽眾都想知道嘅。大家都知道林先生係作曲作詞嘅雙面創作人啦。咁究竟你係有詞先啦，定有曲先嘅呢？物件最先要有物件。唔知點解，有時有啲嘢我一摸到佢就自然有靈感噶啦，好似啲曲譜歌詞全部湧現喺我腦海裏邊咁。嗱，好似我作嗰首《做人要識屈》咁，我就摸住部計數機。我寫無心宵夜嘅時候，當時我就摸住個雪櫃。我而家有個 feeling， 一定可以作到首新歌，就係蘇師弟。係你啦，係你啦！因為我啱啱摸到你隻手嘅時候，我就感覺到啲歌詞同歌譜一齊湧現出嚟咁。林生，我係嚟做訪問嘅咋。我知，我有一個小小嘅要求，你幫我完成呢首歌啊。喂，你阿林生，我鄭重話俾你聽，我冇跳到，因為我係吞琴師，唔係舞獅。你嗰200蚊啱夠我吞琴。蘇小姐，走啦！喂，蘇小姐，對唔住啊，林生，今次破壞咗你好事，但係你咁做係唔啱嘅。唔該晒。唔使。貴姓啊？我姓高啊。出九龍啊？車埋你啊！好啊。你仲企喺度做咩？上車啦！哦。估唔到佢個人咁怪，好彩你喺度啫。我喺度，我好彩係真。對唔住啊，綁安全帶。我喺廣播道啊，你順唔順路啊？順。唔好意思啊，真係壞壞地，旁邊嗰度有個掣，你自己搞翻起佢啊。OK。仲未得啊？得啦，就得啦。唔好意思。我轉咗彎到噶啦，你仲未話俾我聽你去邊喎？唔緊要，你送我去有的士搭嘅地方就得噶啦。你住好遠嘅咩？唔係，我翻去頭先阿林生嗰度攞翻架車。嗱，我話你知啊，你去唔去溫哥華你嘅事，或者你繼續吞琴啦。總之下個禮拜日我就走噶啦。呢間我後日交吉。交吉？咁我住邊度啊？你咪翻石崗間總嗰度住咯。吓！哎呀，撞鬼你啊！唉，失驚無神。姑媽，間屋有鬼噶。自己人嚟嘅啫，嗰個太叔公嚟噶。就咁先衰，咁佢係自殺噶嘛？唉，我梗知啦，咪點會七孔流血啫？上個月我翻去裝香泥，
佢報夢話我知啊，自己人就唔會嚇，不過會同你傾下偈啫。啱啦，你又咁中意音樂，你太叔公留喺奧地利學音樂噶，你喺嗰度住，夜晚得閒咪同佢研究下咯。對住個神主牌打3個乞嗤，佢就會出嚟見你噶啦。樣呢就肉酸啲，望望下就慣噶啦。唔好煩啊，西貢就西貢啦。好啊。西貢好塞車喎，去到咪天光。黐線，你燒嘢食喎，唔好預我啊。我唔去啦。唔好理佢啦，快啲決定吧啦。不如去深水灣啦。都好啫。沙灘燒嘢食，食沙咩？不如去我屋企啊！幾錢份啊？你又去，你唔使陪姑媽咩？就係我姑媽移民去咗加拿大，叫我一個去石崗嗰間祖屋度瞓喎。橫掂都係啦，不如陪下我啊！石崗係啦，一於去呢間祖屋啦。你話唔去嘅？冇。阿 Candy 話大家一齊去開心啲喎。係啊，我都好耐冇燒嘢食啦，大家一齊開心下啫。啊，高音街啊，王 Sir 揾你。又揾我？啊。下個禮拜約過，今日改期啊！呢班有啲離譜嘅，冚唪唥甩晒底。呢啲嘢好複雜嘅，你唔使理佢哋嘅。哇，咁大喎！呢？喂，真係要入去啊？得我哋2個人啫噃。咁遠嚟到，梗入去啦。啊，你跟上去我屋企咧。唔係啊，我冇講到嘢。哎呀，死啦，冇電喎。啊，唔緊要，我哋有燈啊嘛，點着佢咪仲有情調啦。咩？哇，就散咁滯嘅。哇，點解鋪住啲家私嘅？梗係啦，呢度好耐冇人住過噶啦。如果唔係姑媽移民啊，我都唔會嚟住啦。嚟，入去坐下先。唉，入嚟啦。哎呀，你揸我隻手啊！手咋？坐啦。Candy 啊，我係男人，你係女人。我知啊。男人呢要尊嚴，女人呢要自然。我明啊。而家我哋係孤男寡女，共住一屋啊。喺一室啊。一屋，我哋上高仲有幾間房添噶。是但呢，繼續。所以呢，我希望你可以循規蹈矩，做啲女人應該做嘅嘢。我一早準備好晒噶啦，你想點啫？第一要端莊、矜持、賢淑。咁你真係叫我扮嘢？唔係扮嘢啊，係徹底改變。漫漫長夜，睇下邊個變。我上去洗乾淨嘅浴缸先吓。死性不改。早晨。邊位啊？死啊！嚇死我！原來我水喉冇壞，仲有水㗎。咩水喉啊？你聽唔聽到有聲啊？淨係聽到你嘅心跳聲。我上去沖個涼先下，唔好咁快上嚟喎。定啲，唔好驚，唔好自己嚇自己。
紅繩紮枕頭，姻緣一線到白頭。連生貴子，連生貴子，連生貴子。基地啊，基地啊，好得人驚啊！樓下有，哇！樓下有腳步聲啊！我好驚啊！我好驚啊！不如我哋離開呢度咯。我中意呢度呢。哎呀，你唔使扎隊啊，忍唔住啊！唔得噶，唔得噶！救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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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晨早流流做咩嗌救命啫？呢位咁細膽，佢刷牙都未見過咩？我唔理你真暈定假暈，你都自梗噶啦。高音街，我發達啦！街仔，哇！而家啲女人咁狼胎嘅，唔得，救救佢！唔使怕嘅。唔通真係有鬼？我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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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真係唔見過鬼唔怕黑嘅。嗰邊，猜過嚟，猜過嚟，猜。喂，嚟，人人有份，永不落空。嚟揸住，嚟你嘅，嚟私人醒噶吓，唉有利益嘅喂，唉唔好揸住，前前後後，左左右右，上下八方，急急如律令，所有邪魔妖怪out。做咩你撞邪啊？尋晚就係，由而家開始我就令符保身，百鬼不侵，一帆風順，一團和氣，一了百了。陰界，我都唔想噶，但係米成炊，冇辦法噶咋。我諗過噶啦，如果 BB 仔出世呢，係男嘅就叫做陰靈，係女嘅就叫做陰魂。至於啲 BB 仔衫，你唔使操心啦。喂，乜你亂講嘢噶？我尋日去到石屋啊，幾恐怖啊！俾隻鬼啊嚇到我暈咗，不省人事。我一起身啫，你都遠走高飛啦。咩遠走高飛啊？飽食高飛就真。咩飽食高飛啊？你食過咩啫？嗰啲咁嘅嘢，留翻得我哋兩個先講咯。恭喜你啊，高音界！陰界，恭喜你！邪黐線 Candy 啊，黃 Sir 話高音街夠鐘去 presentation 喎。你哋做嘢先啦。陰界啊，我哋嘅事等我同阿媽商量過先再傾啦。哇！你姓屈嘅你啊，我都費事同你講我做嘢。都唔知嚟做咩。老總話人哋落咗好多廣告喺你嘅節目度㗎，係咪都到下啦？我又唔識人，人又唔識我，嚟咪都冇人知啦。點啊？好傷腦筋啊！你又知？我頭先試琴嘅時候，有幾個音俾我搞到彎晒㗎啦。唔係我都唔指定你跟場啦。林少虎先生，你估我而家出去話俾人聽，臨時取消呢個展覽會得唔得啦？唔係唔得，睇下咩理由啦。咪就話林先生你突然間就爆咗條腸，送我入醫院咯。你唔好懶得戚啊！我話你知，如果呢個展覽會取消，只有一個理由，就係我當眾宣布，話你哋琴行擺出嚟呢個琴冚唪唥走晒音，我唔想彈。咁我哋琴行咪好慘？你哋琴行慘唔慘我就唔知，不過你就衰緊啊！
好自為之啦。各位，請大家靜一靜，聽小弟講幾句說話。本琴行好榮幸得到世界名牌卡哇伊鋼琴嘅獨家代理權，想趁住今晚嘅機會介紹一下呢隻連莫扎特翻生都中意彈嘅琴啊！嗱，主角出場啦！更加榮幸嘅咧，就係請咗本港最出色嘅作曲家林雪夫先生為我哋示範表演。sorry， 呢位咧就係本行最優秀嘅一級 tune 琴師 Anthony 高啊！我見到佢哋都好得意嘅。各位，我哋再請林雪夫先生出場。我諗喺個演奏之前，要請呢位 tune 琴師指點一下。呢個琴咪搞掂噶啦，好嘢嚟噶，高級產品，彈得噶啦。不過我想問下你，tune 琴以咩做準則？點樣先至啱呢？咁啊，通常咧，我哋係用一個音叉嘅，但係我啊特別啲，我啊習慣咗用用耳聽。你自己識聽啫，人哋唔識聽噶嘛，邊個知道你啱唔啱啊？嗱，咁啊嚟一個簡單啲嘅示範，隨便。唔該，邊位手足可以攞7隻薄聲嘅玻璃杯俾我？各位，呢度7隻杯，7個音符。如果個琴未吞好就冇事嘅，如果吞好咗呢，就會產生一種 resonance reaction。如果啲音真係好準嘅話呢，就會爆杯添嘅噃。林雪夫先生，請。各位，小弟表演啦。哇！林雪夫先生，你真係唔好彩啦！你整蠱我冇用噶，我高音階實會吞翻好呢組琴噶嘛。其實一早爆場咪好咯，搞到爆杯，係咪？跟我嚟啊！林生啊，你千祈唔好介意啊！今晚嘅事咧係誤會嚟嘅啫。你知啦，我哋嗰個 tune 琴師佢疏疏地啊。喂，你大人啊，大量唔好怪佢啊！等等我啊，高生，高生，唔關我事噶。嗰個認唔認得我啊？認得。點解你會喺度嘅？係啊，公司派我嚟嘅。喂，個示範幾得意喎。呢啲都係我經驗。唔知你有冇興趣嚟做訪問呢？我？你訪問我？係啊，你都知我不嬲做開音樂節目噶啦。我諗唔止淨係訪問嗰啲作曲家啊、歌星啊咁，你做 tune 琴嘅啲聽眾都會中意聽嘅。係啦，唔知你幾時得閒呢？我聽日啦。咁好啊，聽日下晝2點你嚟電台搵我啊。咁我準備定噶啦，拜拜。係咪真噶？梗係真噶啦，聽日見啦。李玲玲，上次俾你嚇到我眼定定，你做出嚟咧，我一招劍指指你去九龍城。天蒼蒼，地茫茫，太叔公啊！你唔好嬲啊！我翻嚟拜你嘅咋？求下你走啦！你唔走咧，我就無心睡眠；你走咧，我就無言感激。多謝先啊！太叔公在上，萬輩高音階，誠心禱告。
高音界啊，時運高，睇唔到，聽唔到，諗都諗唔到。假嘅，高音界話俾自己聽係假嘅，唔好信自己隻眼，睇唔到啊！唔關我事噶，係姑媽叫我嚟住嘅啫。我走啦，我知道走啦，唔好害我，我走啦，我想自己。我點會害你得嘅？琴晚咪我救咗你。唔關我事啊！你打電話俾姑媽，我走啦。唔好埋嚟，我走啦。你以為你而家走緊咩？跟住抽筋啊！你驚咩啫？你嗰個樣，哇！原來又真係幾肉酸喎。嗰邊。喂，冇事啦。嗱，而家咪 OK 咯。太叔公啊，我去整翻啲 fuse 先。唔使啦，我唔記得你哋唔習慣呢啲燈光啊嗬。等等，色仔啊，着翻啲燈啦。大叔公，你唔係仲有好多人喺度係嘛？哦，唔係，佢哋以前我啲工人嚟啫嘛，我唔叫佢哋唔會出嚟。飄紅，乜仲有個飄紅㗎？24橋明月夜，玉人何處教吹簫？哇！乜大叔公你咁鬼粗口㗎？大叔公，你失戀啊？我唔知呢啲係咪叫做失戀啊。總之咧，我諗都係好夢難圓㗎啦。大叔公，你又唔使咁難過嘅。姑媽成日講你啲嘢噶，我起清你個底噶啦。你18歲咧就離家出走，係去維也納揾音樂源流。25歲咧就浪子回頭，應該係學有成就啊。26歲咧就到處漂流，係巡迴演奏。你到咗30歲仲係一事無成，呢啲叫修心養性。但係你38歲服毒自殺啦喎，係為愛殉情啊。總之你係嘥米飯，浪費公幣，辜負父母養育之恩。同你呢啲唔識愛情為何物嘅人講愛情啊，簡直對牛彈琴啊！愛情？算啦，第一次見面冇嗌交。鬼唔到我晏晝都未食，攞啲嘢嚟食先啦。攞咩啊？蠟燭咯。哦。唔該。喂，呢隻嘢正喎，下次去翻呢間買。我未嚟之前，你靠咩為生㗎？救濟金咯，不過而家唔得噶啦，佢哋知道你嚟咗，下邊 cut 晒啲數噶啦，以後教晒你噶咯。喂，咁老實啦，你諗住打算住幾耐先？唔知噶，搵到飄紅咪走咯。飄紅嗰個飄紅，喂，嗰個飄紅咧，到底係人啊，定係嗰幾嘢嚟㗎？咩嗰幾嘢啫？咪同我一樣咯。即係嗰幾嘢。唔係，太叔公，我想問你，你原本叫咩名啫？高山流啊。高山流，咪即係冇水咩話？冇嘢。仲有1分鐘，我哋試一試咪。OK， 你試聲先啦。試音？點試啊？求其噏2句得噶啦。哎呀，什麼是那晶瑩的？是那波濤的歌唱。雨啊，為什麼下得這麼大？什麼是那颶風啊？我諗夠噶啦 ，Helen OK 啦嗬？各位聽眾你哋好，我係蘇師弟啊。嗱，你哋覺唔覺得今日涼咗少少咧？但係千祈唔好冚住咗棉胎瞓覺喎，
因為如果瞓着咗就係你哋嘅損失啦。因為我今日請咗一位好特別嘅嘉賓嚟接受我哋嘅訪問，佢呢可以話係所有作曲家嘅保姆嚟嘅，佢就坐我隔籬咋，介紹下自己先啦。飄紅，你喺邊啊？我太叔公等緊你噶，你快啲翻嚟啊！所以話呢，潮流興亂噏嘅，估唔到高先生一開口就同我哋玩啦。咁頭先個名呢，就當然唔係坐我隔籬呢位吞琴師嘅真名嚟啦。係啦，高生啊，咁你可唔可以講俾我聽，你嘅真名叫做咩呢吓？高音階。吓，你個名同音樂都幾有關嘅喎。我本來個名咧叫做高奶仔，高音階咧係我奶媽戒煙嗰陣同我改嘅啫。係咩？頭先節目啱開始嗰陣時咧，咁你就話飄紅，太叔公喺度等緊你啊！咁請問你係咩意思咧？唔係我太叔公咯，我太叔公以前有條女叫做飄紅。做咩啊你？做緊嘢噶。阿飄紅姐，你記唔記得以前個高新樓啊？佢等緊你噶，你快啲翻嚟啦！佢對你真係好痴情噶，佢一路揾緊你噶，你唔翻嚟佢唔走噶。高先生真係風趣啊！驚住我哋啲聽眾仲唔醒，想嚇醒佢哋啊！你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，你做咗通琴師幾耐啊？9年6個月零28日。咁你總共吞咗幾多個琴呢？大約得噶啦。673個。咁清楚嘅，你寫得晒噶？我哋對琴好似對仔一樣，你生過幾多仔你都記得咧。飄紅，你快啲翻嚟啦！太叔公真係等緊你噶。高生啊，不如我再問多你個問題啊！你都入咗行成10年啦，咁你認為呢份工有咩咁特別，可以令你繼續做落去嘅呢？如果你真係要我講咧，我個人啊好怪嘅。我一出世嗰陣時咧，就好驚啲嘢走音嘅。我驚啲人講嘢走音啦，唱歌走音啦，同埋驚嗰啲琴日走音。我一聽到啲走音嘅嘢咧，我就周身唔舒服噶啦。法律，冇錯，因為我覺得每個音符呢都應該有佢嘅法律，而我係執法者，我一定伸張正義噶。而家啲人都離譜嘅，到即到，呢就呢，唉，咁即係犯法，但係法律唔可以改，唔可以偏差嘅，一定要管至始終。所以哆唻咪就係哆唻咪，琴呢有得救嘅就去救，冇得救嘅就散。一警霸，咁呢個世界呢，先至冇雜音、冇噪音、冇走音，消除雜音、消除中音、消除走音、消除唔啱音，就係我嘅責任。對唔住啊，我頭先唔係好激動啊，我都話唔好講噶啦。我每次講親啲音符嘅時候就係咁噶啦，我姑媽都唔敢罵我噶。喂，3米啦，出音樂啦。轉燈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做完啦，唔該晒。咁快完噶啦？你落鏡天等我啊，我哋傾下偈啊。好啊。唔好走住喎。唔會。Hi， 咖啡唔該。哦。誒，你走咗之後咧，有10幾個人打電話嚟應係飄紅啊。係啊，不過佢哋全部都係男人嚟嘅。你太叔公唔會係基過吓？唔會，一定唔會，唔會啩？咁我諗呢張 list 都冇用啦。咖啡。唔該。真係估唔到你頭先會講啲咁嘅嘢喎。我知喺電台講親嘢都俾錢噶，不過最多同你計翻咯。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我係話你講吞琴嗰套啊。哦。我覺得你幾特別啦。老實同你講啊，其實呢，我識得好多社會上有地位、有權有勢、好有學問嘅人，佢哋講嘢好多理論，雄心壯志，懶有抱負，但係都係為名為利嘅。我未見過好似你咁腳踏實地嘅人，做一份咁普通嘅吞琴工作啫嘛，都有好大嘅責任感，有自己原則。我喺電台講嗰番說話係咪好戇居呢？
我唔係，唔應該咁樣形容啊。其實呢啲係一種興奮同埋熱血奔騰嘅表現啫嘛。啊，你估啲女人係咪唔中意男人咁嘅呢？做咩？你又失戀？切，我戀都冇戀過，點會失啫？喂，又食？大佬啊，食嘢唔使限時間啩？我買咗50蚊噶啦，你咁啊，用咩座食新崩啊？切，你有手有腳噶嘛？你驚餓得死咩？我得3000蚊個月糧咋？你咁食法到月尾食乜嘢啊？食梳化椅啊？好得，嗱，我攞啲嘢俾你睇。我知你啊3000蚊一個月啦，但係可能以後我會幫你手賺幾萬人嘅。咩啊？陰司紙啊？嗱，教你啊家仔，呢啲係音符嚟噶。呢張咧係歌譜，呢張係歌詞。其實呢首咧就係我近期嘅佳作，本來係為飄紅寫嘅。你而家攞出去推銷下。哇！攞啲咁嘢出去賣？咩唔得啊？而家出邊咁多啲垃圾歌都咁多人聽啊！我啲首一定大受歡迎。彈一次聽下先。林生，大人不記小人過，睇有冇人買啊？你話賣有人買嘅咩？你寫嘅？係啊，多多指教。有冇人幫你噶？冇人幫，有鬼咩？攞翻去啊！吓，真係咁唔值錢？如果話係你高音佳作嘅呢，就斗零都唔值。但係如果話係我林雪夫寫嘅，就肯定爆晒棚。咁林生你幫忙買咗佢啊？你唔想成名咩？我淨係想搵2餐晏仔啫。好啦，就當救濟下你啊！嗱，講明啊，2嚿水咋？呢份嘢我仲要改啲七彩至見得人嘅。我份人好爽快嘅，仲不記舊仇添。所以我都好羨慕你有我啲咁嘅朋友。嗱，以後有咩歌仔攞嚟俾我先啊！一定。你仲唔沖涼？Sorry 啊，我唔知有朋友喺度添。Sorry， 仲走？走噶啦，呢次唔阻你作歌啦。乜你朋友咁 Q 嘅？呢次發達咯。等我一陣，我去打下電話。好啊。點啊？有乜進展啊？你咁急做咩啫？創作啊，而家慢慢嚟啊嘛。慢慢嚟，寫就慢，食就快，都唔知用啲辛苦嘅你真係啊！喂，林雪夫而家俾200蚊首歌你喎，我食啲蠟燭食得晒咩？間屋啲嘢唔使錢噶，你唔好話法啦。嗱，啲牆啊溶爛爛啊，冚唪唥要油過晒啦。啲窗簾啊啱啱換過新嘅啫，唔使錢啊！吓，家頭細門你有理過咩啊？呢2張梳化都要買過新噶啦。有樣嘢同你講清楚先啊。咩啊？講啊！我話你啊，你個家暴仔咧，同呢間屋個通硬係唔係結夾嘅？可唔可以搬搬先？咁啊，唔係話唔可以嘅，不過你知啦，我都要問我哋啲太伯公啊、太舅爺佢哋先得噶嘛，所以我都要有啲條件噶。咪開心見誠講咯。嗱，你唔好淨係買嘢俾我食，你要燒啲錢俾我使下先得噶。你都要使錢？係啊，咪我追到飄紅，冇錢點娶佢？喂，你嗰個飄紅仲未追到噶？我前後追咗佢132年，但係佢始終都係中意咧，就喺我身邊飄過，唔中意係隨時消失。而且嗰陣時有一個比我有錢、比我有才華嘅男人喺中間，而我冇勇氣，又冇能力去爭取，只有等。由佢未死等到佢死咗，始終未等到。喂，其實你哋都死咗咁耐啦，仲邊有人同你爭啊？咁嗰個男人唔會死嘅咩？佢都落埋下邊啊嘛。咁咪真係相請不如偶遇咯。冇，我係話我哋同病相憐啫。我係識個女仔啊，不過我又冇膽去追佢，所以我一定支持你嘅。以後我哋共同努力，增加多啲生產，有錢就大家使，有蠟燭大家食，咪淨係你食啫。冇所謂啦，有粥食粥，有蠟食蠟，一於係咁話。
哇，做乜咁入神啊？冇啊，我諗緊林雪夫點解突然間脫胎換骨，寫到咁好嘅歌。好嘢喎，林雪夫終於都精誠所至，金石為開啦。係係，多謝。想唔想解決你心中問題？咩問題啊？我林雪夫點解會脫胎換骨？話俾你知，係因為你。我哋出去飲杯嘢咧。好啊，喺呢鋪等我啊，我執埋啲嘢先啦。咁我行先啊。做咩？關咗呢條菜？咁你講嘢越嚟越粗俗噶。關我咩事啊？我聽你啲人噏得多，我噏埋一份咋。最近我幾次去電台都唔見蘇師弟，反而成日撞到林雪夫，都唔知有乜景轟。哎呀，你唔好理人咁多啦。總之你記住我一句說話，排除萬難，勇往直前。愛情嘅嘢冇嘢噶，你記住，愛之不懼，愛之不惑，愛之不憂。愛之，我愛之死症我有份。如果我中意林雪夫咁點啊？佢中意林雪夫，佢貪佢咩好啊？話佢多才多藝，天才橫溢喎。哈哈哈！天才橫溢，天才橫溢嘅係我咋？哈哈哈！最弊唔可以話俾你聽嗰個係我咧。點解唔可以話啫？你咪直頭話俾佢聽係你寫嘅咯。咁我咪真係呃佢。咁我同林雪夫有咩分別呢？人哋又去教堂，你又留堂。唔得，我唔可以咁做。唉，你正懵仔嚟嘅。話你聽下，你而家咁做係幫佢呃阿蘇小姐咋？所以我決定咗以後唔再賣啲歌俾林雪夫。喂，咁啊真係老老實實啦。你以後唔再賣歌俾佢啊，咁我哋點算啊？我以後邊有錢攞出去使啊？慢慢諗辦法咯。唉，我費事同你拗啊！我約個朋友出去蒲啊，有咩事你 call 我翻嚟啦。call 你？係，不過唔係你哋嗰啲 call 機，係音符嚟嘅，係3234561753，你彈琴就得噶啦。嗱，我再提醒你啊，你咁樣做咧係幫林雪夫咋，你咁樣逼佢，佢會痛定思痛，終於有日佢會作首好歌。啱，攞嚟咩啊？新歌咯，咪喺度咯。真係對唔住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唔好踩我啲心血，千祈唔好踩啊！小心吓！哇！呢度咪上邊噶？係啊。等埋。咦，咁啱嘅？係啊。呢啲嘢係我嘅。有咩證據啊？我本簿度頭先樓下打唔係，我頭先撞到有張有鞋印嘅。係咪呢張？係。唔該。你點會嚟呢度嘅？啱經過啫，唔係，其實我都想揾你。咁飲杯茶啊？好啊。唔得。第日通電話。好啊，咁唔阻你。唔得啦，趕時間啦，第日通電話。5首？黐線咩？呢個全香港淨得一出唱片啊！以後貴精不貴多。喂，咁啲價錢呢？都係貴精不貴多。即係點解啊？俾美金啊？發達啦你！喂，做咩啊？啊？想賣俾第二個啊？
唔係。放心啦，我林師傅好公道嘅。你又作咗5首，我要你1首，我俾一雙配你。哇，咁你都算係公道啊？今日點啊？我話公道公道。喂，林生，自從我同你作歌之後，你好少自己創作歌咯喎。唔係少，係冇。呢個世界係咁噶啦，精人出面，笨人出手。麥當勞啊，一日出產5000萬個漢堡包，唔通個個漢堡包都係麥當勞叔叔親手做噶？嗱，醒多你2嚿水，得閒擔張凳仔喺南生圍坐下，搵啲靈感翻嚟。哇，咁不如你寫多啲，俾我攞去南斯拉夫，好過南生圍。好，有機會嘅，俾心機咯。叫佢食啊。OK， 我張單俾埋呢位先生。OK。喂，成為164。咩話？164蚊？你唔係話俾我聽台面啲嘢值164蚊係嘛？唔係，即係我林先生同蘇小姐一齊食飯，佢叫你埋埋張單啊嘛。蘇小姐，佢同蘇小姐食飯？咦，你生日啦？唔係，因為係你正式第一次嚟我屋企坐，應該慶祝噶嘛。許個願啊！師弟，我真係估唔到會有一個你咁好嘅女朋友，而且你仲俾咗我咁多靈感添。我而家就好似呢首歌一樣，為你而生。呢首歌係寫俾你嘅，中唔中意啊？我真係覺得上帝對我實在太好啦。Just for you and me。俾我睇清楚你先。好。你合埋眼。你睇清楚未啊？師弟，你做咩啊？師弟，師弟啊！唔該你，高音家喺度嘛？佢咪喺度啊？你邊個搵佢啊？我姓蘇，蘇師弟啊。哦，你係蘇小姐啊？阿音家成日睇你噶。知唔知喺邊度搵到佢啊？唔知吧？啊，我知啊。三里通。你唔好再講嘢，因為呢件事係關我一生幸福嘅關鍵嘅。你講乜嘢啊？你對我點樣唔緊要，總之我知我自己做緊乜嘢就得噶啦。但係蘇小姐同陰家嘅事，你係唔應該破壞嘅。蘇小姐，我咧入元朗，我順路，我同你一齊去啊！唔該晒你，三里通。啊，你搵到陰家，我就變痛即燒啊！Please come with me。拜拜。喂，等埋啊！哇，真係冇得彈，唔係我自己讚自己啊！呢首歌作完我自己都感動。喂，俾俾先啦，有人嚟啊！你都傻嘅，從來冇人見到我噶啦，係你咁時壞低先見啫嘛。喂，你食咗好多噶咯喎。開門啦，好嘢嚟嘅。係？好嘢嚟嘅。嗨，請。唔阻你啊嘛。唔阻，入去坐。坐，隨便。哦，好嘢喎！閉門造車學人作曲添啊！
我唔夠老友啊，都唔話。啊，又真係幾正，好嘢。唔阻你作曲啊嘛。死人都認啊！唔阻。你嗰首新歌我想聽一次啊，得唔得啊？喂，唔好搞我朋友啊！喂，冇嘢嘛你唔好玩啊！點啊？咩點啊？彈一次俾我聽啊！哦，彈歌。死啊！老實講啊，我唔識作曲噶。頭先你聽到嗰啲琴聲，唔係我彈嘅。戇居，自己踢爆自己都有。高生，我知你係個好特別嘅人，但係你唔應該隱瞞你嘅天才啊！如果頭先嘅琴唔係你彈嘅，咁唔通你屋企仲有敵人喺度啊？有啊，有。係咪啊？高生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走先。你唔好走住。其實唔怕講啊，講咗你都唔信。其實呢度唔係有人啊，點講好咧？係有鬼啊！咁呢張都係啦。喂，如果係嘅咧，你就叫隻鬼嚟彈俾我聽，唔係我唔信嘅。做咩啊你？彈乜嘢？彈咩俾你聽？哦，得，彈俾你聽。我而家彈啦吓，好熟咩係嘛？我哋音樂識咁多嘅啫，show晒出嚟啦，再多都冇噶啦，係咁多噶啦，冇噶啦，冇噶啦。佢兩個真係恩愛，好似林雪夫首歌咁，愛得身痕。其實呢，我唔係好想騷擾你哋嘅，但係我唔抵得咁有才華嘅人同人做槍手。我當你係朋友，就咁講啫。定啲嚟啊！死人都彈啊！我幫你手，唔使怕。彈啊！吓，真係朋友，朋友。我哋喐得未啊？我諗冇喐住啊！我話你聽啊，阿陰街佬都中意蘇小姐噶，你同陰街唔係好啱噶。其實我覺得你好唔抵嘅啫。就係咁啦，咁夠好未啊？嗱，高生，如果你仲話你唔識作曲嘅，即係睇我唔起，冇誠意同我做朋友啫。咁唔緊要啦，我自己多事啫，唔需要你哋啊。拜拜。冇仔，即拜拜，拜拜。你整嘅懵仔嚟㗎，你唔追後悔。唔好喐！師弟，聽住啊！陰家同師弟啲嘢咧就唔關你兩個事，唔好出去破壞人哋。你哋唔出去咧，我都唔會現形嘅。驚咧有酒俾你壓驚，乖乖哋啦。我好驚啊！唔使驚，我都唔知點樣同你講。不過我唔係睇唔起你，唔係唔想同你做朋友。咁啲歌係咪你寫嘅？係，全部都係我寫嘅。我以前咁樣呃你係我唔啱，我話過我以後都唔會噶啦。咁就唔上車。嗯？其實我喺屋企對住個琴亂咁彈嘅啫嘛。
居然彈到首歌出嚟喎！我又唔識第二個，淨係識得林雪夫，咪攞去俾佢睇咯。啊，估唔到佢好欣賞。你話奇唔奇？有咩咁奇啫？喺我未做 DJ 之前，都唔知自己有咁嘅天分。到發覺咗之後，我中意咗呢份工。但係突然要我做個作曲家，我諗冇乜機會噶嘛，唯有將啲歌賣俾林雪夫，起碼收入都多咗啦。咁啊係，但係你有冇諗過唔再做人嘅槍手啊？錢並唔係咁重要，最緊要係理想。既然你有咁嘅才華，點會嘥咗佢啫？你應該對自己有信心，你會有成就噶。你覺得會？林雪夫出嗰張新唱片嘅時候，我冇法子相信係佢寫嘅，點知係你。你俾心機做啊，我會幫你。如果你能夠出人頭地，我會開心。多謝。出唔出人頭地啦，係將來嘅事啦。不過我以前成日希望嗰樣嘢咧，卒之等到咯。係咩啊？我以前成日同嗰個蘇師弟講嘢咧，佢都唔答我嘅。希望將來記住啊，好多嘢要自己爭取。朋友都係。唔緊要，當自己屋企啦。陰家，我終於都冇咗啦。放心啦，我唔會唔負責任嘅。我甩難咯。音質出色，富士本色。飄紅，其實呢啲係我哋。嗨，各位觀眾，又係我哋樂壇速寫嘅時間啦。如果大家係對於為你而生同埋夢裏飄紅呢兩首歌都熟悉嘅話呢，我相信大家一定會認識坐喺我隔籬嘅呢位高音階先生啦。係啦，高生。好多人都知啦，你由一個吞琴師而變成一個炙手可熱嘅人物啦。但係我知你從未接受過訓練嘅喎，究竟你啲音樂細胞喺邊度嚟嘅呢？係咪你女朋友帶俾你嘅呢？咁啊唔係，不過你嗌我講俾你聽，我都唔識講。靈感呢樣嘢咧，可能即係話信心嘅問題啦。你知啦，而家到我而家呢個地位咧，就針對我哋挑剔我哋嘅人咧，就唔係咁多啦，係嘛？就變咗我哋諗 melody 呢方面咧就快，即係咁去諗咯。
行啊諗到，食飯啊諗到，就算去廁所諗到喂，㗎。師弟，總之好易。高音階越嚟越囂啊！總之即係話唔接受你啊咩都唔得噶啦，一接受咗你啊咩都得噶啦。咁啊，我而家寫咩都得噶啦，啊寫咩都有人聽啦。咁時下而家呢啲歌都唔係歌嚟，其實咩？你做咩？覺唔覺得你最近啲歌有啲問題？咩問題？同以前唔同啦。唔同冇所謂噶，我啲歌都成日上流行榜噶啦，唔緊要噶。我意思係話風格啊，我始終都係中意你以前啲歌。呢就得噶啦，使乜風格啊？你認為咁樣啱咩？啱。我而家啲歌啊，都仲係幫人賺緊錢噶。生長喺原野嘅花，比花市裏面嘅花嚟得自然，更有生氣。我諗歌都係一樣。如果一旦變成零售批發賣出去嘅時候，就會失去原來嘅韻味。喺節目結束之前，我為大家送上一首從來未得過金唱片，甚至未上過流行榜嘅歌。我希望你哋同我一樣都咁中意。點解唔係播我啲歌嘅？師弟抽起咗啊！點解？多謝。你等住失戀都得啦。師弟，去邊度食 lunch 啊？今日中意食啲咩？你都話俾我聽究竟咩事啊？好啊，你越嚟越俗不可耐。而家嘅高音階同以前嘅林雪夫有咩分別呢？喂 ，call 我翻嚟做咩啊？啊，係啊，我發覺呢啊，你啲嘢就越嚟越 cheap 啊！咁同林雪夫有咩分別啫？我在月下看，望你的小臉啊，閃耀着個星星的光芒。咩嚟啫？咩嚟啫？同電燈公司賣廣告咩？太叔公，我哋咧就從頭嚟過。我係希望我哋啲歌咧可以清新啲、飄逸啲、與眾不同。大佬啊，一個月寫成幾十首歌，點會好啊？所以話咧，太叔公，嗱，我哋以後咧就減低產量，提高質素，慢工出細貨。咧有靈感先作啊嘛。我夠知咯。有陣時啊，無意中聽到收音機，我自己都頂唔上我自己啲歌，直情係郁馬。咁你知又唔提我？我當局者迷啊，我點識得咁多啫？咁我明啦，即係話有第二個提你啦。我唉，你個衰嘢唔使耳我啦。我知，梗係你個女朋友蘇師弟話俾你聽。以前就我女朋友，而家係鬼我女朋友咩？佢都唔中意我，唔睬我啦。佢咁睇唔起你？唔係睇唔起我啊。佢以前點解中意我咧？就係因為中意我啲作品啫嘛。而家我啲作品啊，即係你啲作品咁鬼死 cheap 啊！佢點會中意我啊？所以話你嘅人失敗就係咁解。你應該調翻轉頭嚟諗，你唔好等佢中意你嘅作品，然後中意你嘅人。你要等佢中意你嘅人，然後中意你嘅作品，有乜分別啫？點解冇分別？如果佢中意你嘅作品先中意你嘅人呢，就唔係真係中意你。如果佢中意你嘅人，然後先中意你嘅作品，就真係中意你啦。咁如果佢真係中意你呢？你慢慢講啊，詳詳細細講多次俾我聽。如果佢中意你嘅人，然後先中意你嘅作品，就真係中意你。如果佢真係中意你呢，咁你以後啲作品就唔需要係你自己作噶啦吧？啊，都係唔明啊！咁你同我一齊食元寶蠟燭啦，唔好食啲人嘢啦，嘥米飯。啊，我明啦，唔係因為你食元寶蠟燭先至係鬼，係因為你係鬼，所以先食元寶蠟燭。差唔多啦，咁啦。太叔公你講得啱，我高音階一定要還我本來面目。高音階翻嚟做啊！音階翻嚟做啊！係，我翻嚟。歡迎高音階。商業電台3樓嗰個琴壞咗，俾咗我等我。我琴日吞過，冇事啊。係啊，山里通尋日吞過噶啦。嗰個琴除咗我之外，冇人會吞得好。你俾咗我等我。對唔住，個琴吞好啦，唔該你簽簽。你而家算點啫？
自暴自棄啊，定係惱羞成怒啊？除非呢張係你嘅新作品，唔係我唔會收。你唔好再提咩作品啦，我從來都唔知咩叫作曲作詞，我高音階只係一個通琴師。唔係，你唔肯接受批評，唔敢面對現實。我發覺我一直咁欣賞你。師弟，等等。係。師弟，我話俾你聽，你根本就冇欣賞過我，你只不過係欣賞我寫嘅歌啫。我問你，你喺未知我識寫歌之前，你有冇欣賞過我啊？廢話，如果我係街市賣菜嘅，你會唔會幫我琴日街市通俾我聽啊？因為嗰人有才華，我先至欣賞佢，我唔啱啊？你咪想我話俾你聽，我欣賞你，因為你英俊瀟灑、風度翩翩啊？咁嗰個就唔係你，係林雪夫。你覺唔覺你頭先講啲嘢好深奧啊？唔覺噃。咁你即係話我頭先做錯咗嘅啫。係啊。咁如果我話俾你聽嗰啲歌唔係我寫嘅，你就唔會同我一齊啦，係咪啊？你究竟想點啫？以前你咁辛苦同林雪夫寫歌，而家你自己有啲成就，就特登去破壞。你係咪冇勇氣面對自己嘅事業？定係驚第日有人寫歌叻過你，到時跌翻落嚟忍受唔住啊？但我從來冇諗過咁多嘢，我只係唔想再呃你，我唔想令你失望。你唔想令我失望，就俾心機寫翻首好歌，參加比賽。但係，我想你證明俾所有人知，你係有才華嘅，唔好辜負自己嘅成就。寫完首歌先至嚟搵我。太叔公，太叔公，太叔公，陰界。人有悲歡離合，鬼有陰晴圓缺。我好開心同你相處咗呢段日子，因為佢令我知道，原來我哋高家仲有好似你咁昂直嘅後人。飄紅係我最愛嘅女人，聽講佢去咗加拿大，所以我都唔可以留喺呢度。我哋要分手啦。記住，你唔好成日覺得自己係一劈泥，只要你肯努力，有好多嘢你會做得到。一個人唔可以永遠依賴人哋。我趕住坐地下鐵走，不過我會保佑你。太叔公，太叔公，太叔公，太叔公啊！點解？點解啊？點解我最需要你嘅時候你唔喺度？喂，陰家，我耍你痛啊！聽講你作曲參賽啊，恭喜你先喎。多謝。喂，有件想你幫忙啊。咩事啊？我同阿 Kitty 結婚咯，想話搵你幫手做伴郎啊。吓，有冇問題啊？一定唔阻你時間㗎，喺你參賽之後先至係嘅啫。嗱，我話諗住咧，如果伴郎啲衫同我新郎啲衫一齊咧，好得意㗎。下次講啊。好唔好啊？
叔公你喺邊啊？唔該你覆我啦。林師傅、蘇師弟，你哋第一次合作做司儀，有咩感想啊？我諗都幾好玩嘅。雖然我係第一次做司儀，不過有蘇師弟喺度，我諗都幾好玩嘅。係啦，聽講話高音佳以前啲作品唔係佢寫嘅，所以佢唔敢參賽，係咪有呢件事呢？係咪啊？講嚟聽下有冇啊？聽講，聽邊個講啊？喺邊度聽㗎？誒，有好多人見到你同高音佳出雙入對喎，佢係咪你男朋友嚟㗎？有冇啊？係咪啊？聽下啦。唔該，姐姐。蘇小姐啊，仲有人話佢到而家都仲未報名，係咪同你有關呢？嚇？係咯，係咪同你有關㗎？你唔贊成咧？呢啲係我私事，我唔想答你哋。好多人話高音佳最近嘅作品受你嘅影響好大喎，咁對唔住啊，我要趕住彩排。第二節講。我哋去揾你啦。係羅揾邊度彩排啊？係羅，我呢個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同蘇小姐要趕住去彩排。關於高音佳件事咧，最好你哋親自去問佢啦，對唔住啊。喂，師弟啊，就嚟截止報名咯，高音佳首歌點啊？即係點啊？同佢報名先啦。音佳，音佳。師弟，姑媽寫信嚟催咗我好多次，我諗我都應該去加拿大陪佢老人家。唔知你信唔信？但係呢啲係事實。以前所有所謂我嘅作品都唔係我寫嘅，只有呢一首係我唯一寫過嘅歌。但係佢根本就唔算係一首歌，佢只係我想起你嘅時候嘅心跳聲。所以我冇勇氣攞去參賽，更加唔敢面對你，唯有留佢喺度，希望你會聽到。師弟，如果我真係擁有你所渴望嘅才華，咁今日我就唔使做一個愛的逃兵。我會掛住你，希望你會遇到一個有才華嘅人。音佳，我已經聽到你嘅心跳，佢係我聽過最好嘅音符。就算全世界嘅人無動於衷，我仍然話俾你聽，佢係最好。其實才華永遠比唔上人嘅真誠，所以有冇才華都好，你先至係最重要。你唔可以走，你唔可以做愛的逃兵。
任佳，你翻嚟啦！師弟，仲未有消息喎？你嗰段聲帶已經半個鐘頭播一次噶啦，但係都冇消息。就嚟夠鐘噶啦，化妝先啦。第10屆全港流行歌曲創作大賽現在開始。今晚嘅大會司儀林雪夫先生、蘇絲蒂小姐。歡迎，好歡迎大家今晚嚟到參加呢個盛會。係啊，一年一度，希望各位參賽者今年會有更好嘅成績。係啦，師弟啊，不如由你介紹下今晚嘅評判團先啦。其實今晚嘅評判團都係我老友嚟噶，應該由我介紹比較好啲嗬。盧葉薇小姐、關維倫先生、黎小田先生、林敏儀小姐、陳永稿先生、李小倫先生。今晚我喺呢度可以話好開心，但係亦都可以話好唔開心。好開心嘅就係可以同我偶像一齊做司儀，而唔開心嘅就係我今晚應該係參賽者，而唔應該係司儀。同大家講下笑啫，第一次做唔夠經驗啊嘛。好啦，等我哋介紹下今晚第一首嘅參賽作品。而家係本台 DJ 蘇師弟嘅特別錄音。任佳，我已經聽到你嘅心跳，佢係我聽過最好嘅音符，就算全世界嘅人無動於衷，我仍然話俾你聽，佢係最好。其實才華永遠比唔上人嘅真誠，所以有冇才華都好，你先至係最重要。你唔可以走，你唔可以做我的逃兵。任佳，你翻嚟啊！各位觀眾，緊張嘅時刻應該到啦，我哋嘅評判好快就有結果出嚟噶啦。拍檔，咁對唔住大家，我仲有少少嘢要補充。今晚仲有一位參賽者，佢冇嚟到，但我覺得佢嘅作品對你哋嚟講，對我嚟講都好有意義。我希望大家可以嘥少少時間聽下佢首歌。佢係我嘅好朋友高音佳。鍵琴又在響，聲音多漂亮，然而總遮不到我心傷。誰想不說一聲
道出情長，偏偏不懂就未能為你將一生的寄望全投進這段情，牽織幻象，如沒法接受平凡的我，來日雙方必更受傷。何必一再說謊，來幫美夢化妝，沉醉但醉醒更長。從此天各一方，如果對象理想，願你再不必記起，藏身於遠方。這痴心案，我唔係想逼到你咁噶。我知，所以我以後唔做逃兵，我要做敢死隊。